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次係帶大家去到海洋公園嘅富麗頓酒店，做翻一個佈置介紹同埋一個詳細少少嘅房間介紹。咁今次嘅房間呢，係比平時 book 最 basic 嗰隻房間呢係再大多少少嘅。咁今次嘅佈置呢係非常之特別㗎。咁我哋做咗一個大嘅心形啦。咁呢個心形仲要係兩隻色嘅，有粉紅色同埋白色啦。咁整咗出嚟之後呢係超級巨大啦，而且呢係可以懸掛咗喺一個半空位置。咁無論係視覺效果上啦，定係打卡上呢，佢都係非常之突出嘅。咁如果求分款呢，想揾個特別啲嘅款式呢，呢個心形款係絕對推介嘅。咁而且呢，整親呢個心形方面呢嘅女客人都係非常之滿意㗎。咁而今次客人呢，拎個角度拎得非常之好啊！佢將我哋有嘅所有元素呢，佢都影晒落張相入邊。咁將來呢，就可以拎出嚟回味一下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帶大家詳細睇下今次間房啦。咁有睇開我哋片嘅朋友呢，應該都知我其實幾中意富麗頓酒店嘅。咁首先講下我點解咁中意呢間酒店啦。咁因為呢間酒店呢，其實算係一間度假式嘅酒店嚟嘅。咁佢房間嘅用色上啦，同埋設施方面呢，都比較新嘅。咁而且佢環境亦都非常之優美。咁呢，佢就喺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隔離嘅。咁你喺佢酒店範圍內呢，你會見到有過山車啦，有翻天覆地啦，同埋水上樂園條長滑梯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個比較大嘅海。咁基本上呢，佢每一間房呢都應該望到海㗎啦。咁而且望到海嘅篇幅都比較大嘅。咁只要呢，你唔介意個海呢，佢唔係望住維港啦，同埋佢個地方上呢，你要搭翻啲接駁車過嚟之外呢，其實我係非常之推介呢間酒店嘅。咁你哋呢，可以抱住一個 relax 嘅狀態過嚟做 staycation 啦，無論係拍拖啦，定係一家大細呢，其實我都覺得非常之適合嘅。咁如果家庭式嚟講嘅話呢，咁佢除咗樓下會有 buffet 食之外呢，有小朋友嘅話呢，可以帶佢 playhouse 啦，不過就需要另外收費。咁另外呢，會有一個人造沙池仔啦，咁可以帶小朋友過去玩，咁嗰個位置呢，就唔需要收費嘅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喺唔同嘅節日呢，佢都有機會有啲活動嘅，咁到時會派一啲 coins 俾你啦，咁你就可以拎住去玩㗎啦。咁另外泳池方面呢，佢亦都會有大人池同埋小朋友池嘅。咁情侶方面呢，可以去游下水啦，或者沿住海邊去散下步都得㗎。咁今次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